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Lin，你哋嘅廣東話老師。咁今日我要講關於中秋節。咁喺香港咧，我哋都會慶祝中秋節啦，而每年嘅日期咧都唔一樣嘅。今年係10月6號星期一。咁我咧就好開心收到屋企人寄俾我嘅月餅。咁呢個咧就係香港最傳統嘅月餅。咁我最中意食嘅咧就係雙黃白蓮蓉月餅，即係話咧入邊咧其實佢係有2個蛋黃，有蓮蓉喺入邊啦。咁佢整體嚟講咧，佢係又甜又鹹嘅組合嚟嘅。咁我同時咧亦都收到我媽咪做嘅中秋月餅，咁佢嘅月餅咧就係咁樣嘅，睇到張圖啦。其實係因為咧佢寄俾我嘅時候咧，因為係新鮮嘅，我好快咧就食咗佢啦。佢嘅月餅細個啲啦，咁我覺得都好食啲，因為冇咁甜。唔知道你哋有冇食過唔同嘅中秋節月餅？有冇試過喺香港或者其他地方慶祝過呢？咁如果係星期一咧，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